生撈起，風生水起。喺度我夠膽講，順德魚生唔會比國外嘅魚生差。聽講順德魚生比日本魚生仲好食喎，咁順德魚生乾唔乾淨啊？梗係乾淨啦，我整啲味俾你嘆下咪知咯。好，嗱，好生猛㗎啦，條條都4-5斤重㗎，有晒身份證嘅，同普通鯇魚唔同㗎。嗱，佢嘅身夠瘦身、夠長，條條都咁靚身㗎啦。咁其實做好一份順德魚生最關鍵係咩呢？除咗嗰條魚真係要選得好之外，最關鍵嘅係成條魚嘅放血過程要細心，一氣呵成做好佢。然後就係考師傅刀工，每一片都要做到晶瑩剔透、厚度一致。嗱，咁食順德魚生咧，就唔好斯文喎，要大啖啲食，大啖啲食先食出嗰個效果出嚟嘅。要咁大啖食唔得㗎？幾正，見到都忍唔住想食。哇！正，流晒口水。夠晒清甜，啲花生油食落去非常之香又滑。呢個順德魚生咁多調料喎，究竟點樣食先係啱㗎？食呢個順德魚生咧，嗱，因為我哋咧就好多配料嘅，順德人食咧就係加檸檬絲啦，對洋葱，仲有啲蒜片，咁食落去咧係非常之清甜嘅。而家咁樣撈勻佢就食得㗎啦，但係唔可以撈咁耐喎，因為你落咗鹽油落去咧，你撈得時間長咧，佢就會起膠嘅，就張口嘅。你如果你想食順德魚生咧，就唔使行去順德咁遠嘅，喺澳門咧隨時都可以食到。我哋呢度做魚生咧，做咗係有20幾30年嘅。你會食係咪啊？我忍唔住要食啊！